我做咗50-60年啦，人係有壽命，咁咪有問題咧？根本冇問題，壽命根本都有完結嗰一日，何況呢啲咁嘅問題，根本都唔會有咩可惜。我哋乜嘢類型都有，總之嗰啲客仔中意邊啲書，我哋都會收集起，會滿意佢哋嘅需求。嗰啲客仔即係唔需要啦，咁咪拎出嚟買咯。78、79啦，就嚟79，係做唔到嚟，唔係想問題，根本個能力係做唔到嚟。你睇我啲書放到咁亂，執都冇得閒執啊！即係做嘢同以前唔同。後生嗰時候我做到好多嘢都得，而家做少少嘢就攰到死。呢啲書咧，有啲咧你喺正常你係買唔到㗎，即係咁有啲舊書，佢有書查實嘅價值，即係睇嗰啲人覺得值就係無價寶。如果你話下下買新書，經濟發展係肯定係買到新書，梗係買新書啦。但係有啲書咧唔係話佢新嘅問題。我哋揾過好多個，佢哋都耍手擰頭，因為佢哋聽到我名，你已經驚咗我。因為我哋賣唔出，佢哋肯定唔會再賣得出。我哋送俾人，佢又會唔會送俾人咧？佢哋根本冇可能。佢哋眼光同我哋完全唔同。即係我能夠甩到身就得㗎，錢唔錢問題，唔係其中一個問題。總之我甩到身咁就算數。問題唔係咁簡單。